聲。我哋隻 UFO 準備起飛啦！包場，我哋睇下先。我哋一人兜個圈咯，我哋一路行一路行，我哋可以行㗎。係咪先？呢度如果咁樣睇嘅話，政府連我好似 Mario Kart 咁啊，係咪啊？嗯。冇人喎，真係咁犀利個。咁咪好多底咯。係咯，一嚿水包。哦，起飛咯！哇，喂，可以咁樣飛機起飛！哇，咦，咁乜嘢都邊度？富士山有陣時飛㗎，好恐怖啊！富士山起飛㗎。好可怕啲啊！富士山隻飛。咦，嗰個咩嚟㗎？嗰啲一嚿嚿嗰啲咩嚟㗎？似啊！喂，有人揸車去出邊呢條路都靚喎，咁樣影。點樣去嘅咧？呢度好特別喎呢條路。呢一個宇宙飛船一個新高度。水壩嚟㗎呢度。我哋今日包咗呢隻飛機船。好，我行一圈先，應該係得我哋啊。呢個可能發緊呆嘅。睇風景啊，發呆。哇！呢個 cameraman 好，哇成畏高啊！到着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と一周いたします。まもなく高さ45メートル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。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。どうぞ席からお立ちになってご覧くださいませ。哦，係 training 㗎。同埋可以行嘅我哋。唔知喎。係咯，佢個袋又冇咁平嘅位。哦，佢又，我唔知係咪唔俾行，我都唔知嘅。但係應該係可以企喺度㗎。行翻嚟呢度啦，得我哋啊，真係。我都係好畏高啊！畏高啊！喂，一陣間可以喺嗰個公園玩咩喎？捉人。咩事啊，大佬？好喎！咦，其實咁樣就睇晒成個名花之地啦。我哋應該夜晚先嚟睇。夜晚先嚟睇。夜晚先上嚟。呢個就係水壩。大家去嗰個公園玩捉啦，一陣。捉啊，係啊。係啊。跑翻10圈啦，喺嗰度咁樣。咁嗰個都唔知幾時先跑完，因為都唔知幾時先係1圈。可能佢講呢個有得講明話可以行嚟行去㗎嘛，仲可以行嚟行去。阿細佬咧？做咩？你驚佢冧啊？佢都自己㗎，唔緊要，佢有個職員陪我哋。啲位哇，咁多個停車位啊嚇，點會滿啊？喂，嗰度好靚喎，嗰度。係喎。我哋都冇去嗰度。我哋行去嗰度啊，即係我哋頭先喺呢度餵鯉魚啊嘛。哦，行嗰條路，我哋一陣行嗰條路。我哋認住啊，我哋去。幾好啊！嗱，行鯉魚嗰度，我哋行翻右手邊呢度。你分分鐘行完都唔知，喂！快啲趁未天黑，快啲過去。一陣間黑咗咧，你睇唔到㗎。好靚，嗰條彩色嘅花好靚啊！我唔幫人影啊。但嗰條隧道喺邊啊？嗰度會夜光，跟住話會有隧道嗰度喺邊度啊？外邊咯，喺外邊嗰度咯。嗰條啊嘛，應該係。我哋入嚟上次行入嚟嗰陣時，咪成個都係隧道咯。我哋應該去呢度先啦，入去跟住。咩？去嗰出咪坐公園先啊？去彩色公園先啊嘛。唔係過嚟。彩色花花先係嘛？去完台的花花。喂，唔好再行啦，嗰個費事俾人話啦。係咯，我哋喺度。佢而家喺度氹轉就算啦。哇！呢條路好靚。係咯。係啊。沿海喎。係啊。邊條？邊㗎？呢條路咯。哦。廿隧道嘅。佢啲似台灣。佢呢個咧就係防波堤咯，高咗㗎嘛，睇唔睇到啊？萬一咧外邊水漲咧，啲水咧都唔會衝到入嚟入邊。咁人哋計算過㗎啦 ，regular 都係呢度都好多米啊。好高啊！係啊，跟住仲有。佢外邊呢度又係一個水壩、水壩。當呢度水位太高，佢就會排啲水落下底。咁我哋呢個成個咩嚟㗎？水閘咯，咪控制嗰個閘㗎咯。哇！呢度好耐就
你個相機撞爛啊，萬飛！阿飛嘅相機頭已經爛咗。幾多分鐘啊？我哋呢度我而家停低啦。 5分鐘。係咪忽然之間跌入去啊？咦？佢頭先係咪都係呢個角度？好似都係呢個角度。阿爸好驚忽然間跌。驚咩？我有少少驚忽然。係，我都有啲驚。行得咁慢你都驚？所以我哋係我係唔可以驚我唔可以玩機動遊戲㗎，我哋係。呢間係一間屋啊，定係一個鋪頭嚟？你覺得？我覺得係一個鋪頭嚟。我覺得係一間屋嚟。唔驚。哇！如果我哋第日間屋係咁樣，再加咁樣，再加一個車房，咁啊正啊！係咪？有3嚿，然之後呢度有2層，呢度都有2層，上面係倉庫。阿爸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你覺得咁樣嘅話，會唔會好好？因為我哋全間屋，跟住你話中基因咪有排運咯。全間屋係一個圓形咁樣。係啊，唔識飛嘅，識飛嘅。可以有個 remote 識飛嘅。有個 remote 識飛嘅。佢世界全世界。咁啊好喎都，係嘛？世界上面係一個好勁車嘅咁搞笑嘅，旅遊車嗰邊包車㗎嘛。好細部嘅旅遊巴。係咯，好短好似邊？咦，我覺得我哋一陣間可以走嘅時候可以行呢條路。係咯，睇下呢條。但係嗰度車行㗎啫喎。嗰度唔知點樣走出去咧？唔好咁打玻璃。啲人喺嗰度有碼頭嘅。不如我呢度跳。我哋去彩色嗰度。喺度跳。你跳曬差唔多。呢條橋咧，可能有個窿咧，可以穿去對面嘅嗰度，睇到。嗯，係啊，但可能人行嘅咋？你睇有人。車喎，對面有。嗰個人行。嗰度有車嘛？啲車可能都係咁穿嘅。你唔記得咩？我哋上次一次行錯路，咪要捐過呢條行面。有落啊！Skibidi sapatadatu. 唔好細路，影唔到睇睇佢。1、2、3，好，1、2、3。哇！媽，我尋晚完全俾人遮住咗啊！太好啦！哇，咁正嘅！俾人遮住咗啦！啱啱我日落 catch 得到。邊個要一個人過嚟影啊？我咧，我同阿媽，快啲。落啦！快啲啊！落啦落啦！我快啲嗌都係。 1、2、3。1、2、3，唔好理嗰個旁人。我呢世都冇呢個機會應該，可唔可以咁講？睇你樣知道夾緊啦。你幾假？行啦，我呢個相幾好啊！走啦，走啦。忘れ物はございませんよ。足元にお気をつけて。你揀咗個價哥點揀得咁靚嘅？因為我影得靚咯你，睇下，我啲皮膚幾靚得，點解咁嘅？因為我影得靚。好啦，快啲啦。出去玩走你方。Thank you. Thank you.